量化嘅，你見到啲轉嘴少啲嘅，但係佢都可以係食到一大段嘅，係啦，咁應該都唔使點優化。總之到時最新嘅會籍嗰度咧報咗係會俾埋呢兩個嚟，呢兩個都係我嘔心瀝血嘅，嘔心真係嘔心瀝血嘅，係啦，同新呢啲咧係完全唔同嘅嗰個邏輯㗎嚇，唔同㗎。總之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有人想用，即係想試下我呢套策略嘅，咁係 PM 我啦。咁 PM 我係免費加我嘅 Patreon，我嘅 Patreon 咧係Celine Trade Concept。咁你哋自己即係我知道而家好多騙案咧，叫你撳 link 嗰啲，就唔知驚會出現啲咩事噶嘛。咁你哋就自己去 Google 就打 Patreon， 就打 Patreon P 就打 Patreon PATREON， 然後就打 Celine Trade Concept。咁就會揾到我嘅主頁㗎啦，係啦，因為我都知道出邊咧好多騙徒咧，就可能要你撳 link 啊，又唔知到咗咧邊個網站啊，都而家啲人都唔會撳 link 啊，去掃 QR code，咁你哋自己去搜尋，係啦，咁開戶都係嘅。如果你問阿翠媽用緊啲咩平台做量化咁好用啊？因為如果量化交易咧，係啦，唔好亂咁用喺啲其他平台度，你要揀啲係冇手續費，係啦，跟住手續費要冇啦，跟住佣金係同埋個點差好緊要啦，同埋你有用槓桿㗎啦，咁你先可以做到你量化交易咧係可以短時間有個暴利啦。好啦，咁啊我自己用開咧就係 Vantage 同埋 Unit 碼。咁如果係啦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咁可以用我嘅推廣碼咧，就 CTC 大街 CDC Trader CTC Trade 係大街啊 ，CTC Trader 咧就可以開到戶噶啦，咁就會有啲特別嘅優惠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介紹翻我覺得好用嘅平台俾你哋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嗱呢一個係睇下先啊，呢個係歐田碼嘅，你哋會見到咧呢一度呢個位置咧會有庫存費同埋手續費。咁手續費咧就係你每一次開單去嗰個類似佣金咁樣嘅嘢，佢係零。係啦，咁庫存費係咩嚟咧？就係你過咗夜，譬如我尋晚有啲單過夜喎，咁佢就會計你手續費、庫存費、過夜費咁樣嘅啫。咁你會見到佢咧手續費零嘅，咁你先做到量化交易咧，係唔會倒輸。因為我自己嘅之前我手炒嘅時候嗰套交易策略咧，係即係嗰個邏輯啊。如果用於期權嗰度咧，因為係好快密執啊嘛，其實咧係會連嗰個期權嘅手續費啊、佣金都會倒輸翻嘅。咁我之前有好多直播咧，就喺我 YouTube 嗰度係啦。咁你哋見到呢條片都應該喺 YouTube 度見到嘅，我估。咁就經過嘅就最好訂閱埋啦。咁啊，介紹你身邊有興趣對自己學交易，即係自己學圖表技術分析係有興趣嘅人，去介紹佢嚟訂閱我 follow 我，跟住免費加入我 Patreon啦，係啦。因為如果就算你係想做手炒都好啦，我呢套嘢咧係有埋啲手炒嘅邏輯咧，係教到你一啲最貼地，唔係最貼地，係最到肉啊！最到肉嘅意思係最實際上係可會用到嘅一啲方法。係啦，咁啊，本頻道咧就只會係一啲作教育嘅用途啦，就不會推薦任何嘅個股，同埋不推薦任何嘅咩。咁閣下如果有興趣有需要咧，都係要尋求專業人士嘅意見嚇，係啦。咁啊，只係介紹翻我自己嘅用嘅方法啦嚇，咁就冇保證任何嘅盈利啊，冇保證任何嘅嘢嘅嚇，都係自己去睇翻。我覺得呢套嘢係好嘅，有數據俾你睇到嘅，係啦。咁有興趣嘅咧，就真係自己去 Patreon 嗰度 search Celine Trade Concept 就免費加入。咁係想揾我傾偈咧，就可以去我嗰個呢度啦，呢個群啦，呢個群但係其實死群嚟嘅，係啦，冇乜人講嘢，冇乜人傾偈，但係可以去入咗去之後就揾我去 PM 我咯。又或者咧去我嘅 Discord 嗰度啊，Discord 咁你 Discord 咧交流區呢度咧係可以傾到偈嘅。咁但係又係冇乜人講嘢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同埋小心呢啲騙徒啦。咁啊曾經有啲騙徒咧就扮我啊，咁就個名咧係會特別多個 S 啊嗰啲嘅，就會主動去 PM 你。係啦，咁嗰啲就千祈唔好理佢啦，係啦，咁啊小心騙徒啦，可能佢會俾拎你撳啊嗰啲㗎嚇，好多次㗎啦嚇，咁啊自己小心騙徒啦，咁你自己去有興趣就自己去睇我呢啲咁嘅版面咧，去了解我啦，去睇下我之前嗰啲手炒嘅時候，即係我教手炒嘅時候嗰啲學員嗰啲 review 啦，咦點解冇晒嘅？哦係啦，以前嘅呢啲係我之前教手炒嘅時候嗰啲人嗰啲賺錢圖嚟嘅，嗰陣時咧未有而家呢種量化嘅策略嘅，量化策略係我呢幾個月係用咗呢2-3個月咧，佢日夜自己去研究出嚟㗎嚇。係啦，唔係我抄人哋嘅乜嘢任何嘢，係我自己用我呢一套方法咧，去做成一個量化嘅策略㗎，係啊，所以你喺出邊絕對揾唔到我咁樣一模一樣嘅呢套策略㗎，係啊，全部我自己做。如果我抄人哋就唔使自己改成咁多次版啦，係啦，同埋我自己深信咧，如果你係用咗人哋嗰套嘢，然後去做嘅，即係然後去做咧，你始終係會唔知道人哋有啲咩短板啊，即係我意思係你唔會優化到幾多嘢，係啦，我唔知咁樣講有冇人明？始終係自己由頭做到尾，你先會知道佢入邊所有內容嘅嘢，嗰個應該要優化嘅地方，同埋你先會將佢推到最盡，係啦，唔識咁樣講。